澳洲理想同現實嘅差別係乜嘢？有冇啲咩後悔嘅嘢？錢澳洲嘅係好食過香港嘅。自己住得開唔開心啊？而家冇車交通係咪真係好唔方便？Hello，以上係 Base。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澳洲生活咗1年嘅，我喺澳洲生活咗3年嘅一啲真實體驗，包括一啲衣食住行嘅一啲真實嘅感受，希望可以貼地啲同埋真實啲咁樣俾大家參考下喺澳洲生活究竟係點樣嘅。OK，let's go。嚟咗澳洲咁耐，有冇啲咩後悔嘅嘢？我覺得我後悔嘅一點係我冇儲夠錢過嚟，因為我冇計到使費其實有 over 咗好多，同埋頭幾個月其實有遇到係冇揾工嘅情況下係有多一筆錢，但係都係唔夠咯。哦，OK，咁即係你本身儲咗幾多錢？半年嘅生活費，嗰度係 last 唔到半年嘅，都算係嘅，因為應該要交學費，跟住最大筆嘅係使家私同埋寄嘢過嚟咯。因為我前嗰排喺度睇緊，我究竟使啲咩嚟？3000蚊做咗出嚟，我呢條友咧，咗3000蚊港紙，淨係寄咗佢啲酒唔係啊，衫啊，有其他嘢㗎。唉，嚟咗澳洲，你有冇覺得自己改變咗啲乜嘢？我覺得係有嘅，仲要改變咗好多咧。喺香港嘅時候係唔需要交租，能夠住屋企啦、食屋企啦，咁樣其實係基本上係冇咩生活上嘅支出啦。所以我覺得嚟咗澳洲之後有種突然間，你 upgrade 做大人啊嘅感覺咯。相對嚟講，放鬆咗一啲，因為喺香港嘅話，即係所有人都好急住啦，之後都好急躁咁樣啦。仲有一點就係對其他人嘅眼光冇咁在意咯，即係譬如話喺一啲着衫方面咁樣啦，即係喺香港可能唔夠膽嘗試，嚟咗呢度就會覺得其實大家都會係咁樣着嘅喎，咁就會比較夠膽做自己多啲咯。有一個位就係我覺得嚟咗澳洲之後，你成日會變得好 handy，好 handy 就係譬如話你好多嘢其實因為出去揾人 fix 嘅話係勁貴啦，但係其實你只需要自己 fix 嘅話，可能你淨係買嗰個 pass 啦，跟住係好平，可能幾十蚊嘅100蚊咁就可以搞掂啦。但係如果你去請人嘅話，可能係 double 或者 triple 咁樣咯。所以我而家學識咗點樣整洗衣機，好多呢種，我覺得我自己變得更加有常識啦。跟住應該係最多人關心嘅就係澳洲嘅錢使費。咁首先我講我自己先啦。必要嘅開支啦，譬如話係水電煤網絡呢啲每個月固定嘅支出，我大概係會有750蚊咁上下。係食飯方面咧，即係譬如話食嘅零食啊，總之任何食得嘅 grocery 啊，跟住出街食啊、外賣啊、自己煮飯，所有嘢計埋一齊咧，我嘅一個月大概係會使600蚊左右嘅。我嘅一個月大概咧係700蚊左右，700或者係有啲鬆嘅，有時候咧食得差啲咧就600零啦，食得好啲就800蚊、700蚊左右啦。係，但係我哋兩個係比較食嘢方面比較注重嘅人啦，所以係基本上係冇點樣節制自己唔好出去食嘅。所以呢個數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係冇辦法長期都係自己煮啦，或者係你就係中意出去食嘢嘅話，咁大概就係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冇好誇張。交通方面。翻 city 啦，然後即係翻學咁樣，咁大概一個月都150蚊左右咯。我係淨係搭 public transport 去 city 度翻工啦，淨係 public transport 嘅話，一個月大概50蚊咁上下咯，澳紙。有陣時我係私家車出入嘅話，咁你當私家車嘅保養，即係可能你要俾 Vigo 啊，跟住保險啊、油費啊、停車呢啲噼里卡啦加埋嘅話，一個月除翻開大概係300蚊咁上下咯。咁多有啲咩係喺澳洲係貴過香港嘅，即係最燒錢嘅。我覺得係交通，嗰個火車一程就已經5蚊，咩名讀嘅？我覺得最貴係稅咯，稅真係貴到傻。糧單啦，本身我個糧係1700咁樣啦，假設咁樣，但係我去扣完稅之後就變咗1500蚊咯，即係佢1至2個禮拜就已經要扣我成1000蚊港紙咯。如果你係學生簽嘅話，佢會退翻稅俾你噶嘛？唔係啊，唔係學生簽㗎，係你嗰個唔係啊。Working holiday 稅係30幾% 喎，哦係咁貴㗎，係啊，個稅咧係計，譬如話你 under 一個 certain amount 嘅錢啦，即係譬如話你一年賺唔夠呢個數嘅話，咁你就係免稅嘅。但係如果你一 reach 到呢個數啦，咁呢度可能就係10%啦，然後20%咧，跟住30%咁樣。原來係因為我太窮。係啊，因為你賺得少啊，唔係學生啊。我啲乜嘢你係嚟到呢度係估錯咗價錢嘅？呢邊食嘢嗰個水準，即係嗰個價錢嘅水平，同香港唔係真係爭咁遠咯。
可能呢度食一餐飯大概20零蚊，即係可能係百零蚊港紙咁樣啦。但係其實我覺得香港差唔多，即係冇同我想象中出入咁大咯。即係香港可以食10蚊嘅或者30蚊嘅，但係貴係可以去到3000蚊咁樣。但係呢度就係最多都係20至到去300咁樣，個 range 好細咯，比起香港。仲有一樣嘢就係喺呢度交水電煤啦，水費電費公司咧，你係有得揀㗎咯，係可以好似電話 plan 咁樣周圍轉啦，係好多嗰啲 promotion 啦，即係譬如頭12個月係有呢個promo 價咁樣咧，個水電煤嗰個開銷冇我想像中咁大咯。有冇一樣嘢你覺得澳洲嘅係好食過香港嘅？係真係有啊！我覺得呢邊 average 嚟講咧，佢嘅亞洲菜係做得好食過香港超級多咯，即係特別係嗰啲咩韓國嘢啊、越南嘢啊、印度菜啊咁樣咧，呢啲係全部都係好食過香港勁多啦，係因為全部都係嗰啲移民啦，即係當地人過嚟整嘅，所以勁好食啦。即係我一開始嚟嘅時候係肥咗大概5 kg 咁樣咯。我本身諗住好凄涼啦，即係嚟到澳洲係一定會食啦，跟住。一定會瘦啦，但係冇諗到係真係勁好食咯！啲亞洲菜搞到我肥咗勁多咯。各種新畜啦，係特別新畜係畜生，啲畜生好好食啊！味係特別濃啦，之後佢個口感都好唔同啊，即係牛好有牛味方面。你覺得自己住得開唔開心啊？而家點解你要咁樣嘅？慶幸我而家係同細妹同埋一啲我識嘅人一齊住啦，因為我聽過有好多朋友分享過啲 share house 嘅唔好嘅經歷啦，遇人不淑咯，真係我好慶幸自己唔需要經歷呢啲嘢咯。你覺得喺呢度住嘅租金值唔值得呢？我覺得好值得啊！咁呢個環境，我哋呢區同埋我哋呢個4房嘅單位咁樣啦，係月租大概係15,000蚊左右啦港紙。同一區嚟講嘅話，我哋算係中價，即係唔算係最平，亦都唔算最貴啦。但係因為佢好新淨啦，同埋佢樓底好高啦，所以我哋好中意咯。就冇車交通係咪真係好唔方便？我覺得係十分之方便。火車嗰條線咧要整咧唔知點樣啦，即係要坐差唔多1個鐘頭嘅時間去市中心嗰度返學咯。即係你要搭2個鐘車。OK，我覺得呢度係睇你住邊咯，真係住喺 city 入邊咁梗係冇問題啦。city 周邊嘅話咁都係冇問題啦。出 city 超過15分鐘嘅位置咧，佢嗰啲交通就係好超級奇怪咯。即係你一個揸車過去10分鐘可以到嘅路啦，你搭 public transport 可能要1個半鐘咁樣咯，真係好唔方便咯。所以真係要考車咯。如果你係諗住係住一個郊區即係安靜啲嘅地方嘅話，但係咧冇火車嘅地方咧，佢個安全指數又會上升嘅喎，因為火車站係呢邊我覺得最唔安全嘅地方啦。啲醉酒佬或者係嗰啲吸毒嗰啲人啦，係唔會選擇去你嗰個冇火車嘅地方啦，所以係安全好多啦。澳洲理想同現實嘅差別係乜嘢？我比較自由嘅，同埋會體驗咗好多新嘢嘅一個地方咯。對於我嚟講，呢個係你嘅理想定現實？理想。OK，跟住咧現實咧？現實係因為要重新喺一個唔同嘅語言環境同埋文化環境下啦。就要重新適應好多嘢啦，即係包括人啊、事啊、其他嗰啲嘢。其實有時候壓力都好大。自由方面相對嚟講會更加女性友好咯，即係有好多。唔係你講自由啊嘛，唔係咩？即係嗰種 vibe 啊。嚟到之後，我先發現個 work-life balance 嘅真相咯，就係點解啲人話呢度係會 work-life balance 咧？我一開始想像中咧係以為係因為呢度會放假會好長，跟住又會可能啲錢好夠，所以你唔需要 work 好多咁樣就可以 balance 你個 life 啦。後邊先發現咧，原來係因為個稅太高啦，即係咧你 work 5日啦，咁你嗰份糧咧個稅就係呢個 level 咁樣啦。你 work 7日啦，你個稅係咁樣，可能30%咁樣啦。咁你點解要 work 7日先？係咪先？就係因為你啲錢都已經去咗交稅啦，咁。即係我覺得，即係啲人就會覺得好冇必要咯，即係所以先會 work-life balance，因為做多啲你又扣多啲稅，咁不如我就係做5日就算。同埋佢呢度嘅 shift 平均都係可能8個鐘一個 shift 咁樣，跟住就同香港唔同咯，即係香港除非你係寫字樓啦，如果唔係其他工作嘅話，基本上都冇可能係8個鐘一個 shift。我嗰陣時喺度諗緊，其實我可以翻10個鐘頭喺香港翻慣㗎，11個鐘頭都試過，之後個老細係強制要同我放 break 咯，即係我唔需要，唔係因為呢個係嗰個法律啊，要你5個鐘頭定唔知4個鐘就要休息一次咯。
係邊個假期即係呢度法律嘅規定咧，係你一年即係你做一個 full time 啦，必須有4個禮拜嘅有薪 annual leave 咁樣咯。即係我先發現原來香港唔係咁噶咯，邊度假係你去旅行 OK bye 咁樣咯。係啊，即係佢唔會 care 咯。OK，咁我哋今條片就係咁多。好啦，希望以上嘅資訊可以幫到想嚟澳洲生活嘅你，記得 subscribe、like、share。OK， 下條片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喺澳洲生活嘅資訊啦，拜拜。